小朋友咧，由於佢牙齒未完全成熟，所以咧佢如果對啲硬嘅水果同埋酸嘅水果咧會特別敏感，所以咧就盡量咧，如果水果咧唔需要俾太多，因為本身係腸胃好難消化嘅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咧，啲水果要好熟嘅，唔熟嘅生果、硬嘅生果、凍嘅生果或者酸嘅生果咧，佢哋嘅牙齒會好大嘅敏感，同埋咧佢哋會抗拒食呢啲嘢嘅。咁最好食咩咧？食木瓜，容易食，佢唔使咬嘅食物係啦，咁佢哋好中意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要睇翻個身體狀況。如果濕熱嘅話、濕滯嘅話就唔好食咁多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可以選擇啲比較腍身啲嘅水果俾佢哋嘅。火龍果啦、紅色嘅火龍果啦、木瓜啦、芒果咧，啲係唔需要咬嘅，係對佢好啲。好，睇睇啲牙仔，牙齒，係啦，因為佢哋牙仔細啊，所以咧佢哋咧係對呢啲比較堅硬嘅嘢比較困難。除非你磨完之後咧，仲要加熱喎。腸胃差嘅小朋友咧，佢對呢啲生冷嘅水果咧，需要好長嘅時間去消化，有可能因為佢要消化呢幾粒生果，而搞到佢晏晝或者夜晚都冇胃口食嘢㗎。小朋友咧最好咧一定要剪碎同埋切碎或者剁溶佢，因為咧牙齒咧係佢哋嘅大嘅問題，佢哋冇辦法咬爛你哋平時咬到嘅食物，同埋咧佢要需要好長嘅時間去嚼碎，嚼唔到食唔到點食落肚啊？食多落肚咪唔消化啦，所以咧就出咗呢個問題啦。飲奶係最容易吸收營養嘅，咁啊我哋快啲同佢藥奶喺奶裏邊加藥。